食唔晒嘅餸放入雪櫃，由呢一刻開始，化學反應經已悄悄發生。溫度變化，細菌滋生，食入人體內，後果竟然可以係致癌。隔夜餸致癌嘅傳聞一直冇停過。最近江蘇揚州有一家三口懷疑長期食隔夜餸而患上胃癌同腸癌。隔夜餸食定唔食？嗱，咁呢兩碟都係我哋琴晚食剩嘅餸啦，咁我哋都會係攞翻出嚟，即係整翻熱佢再食過嘅。梁太一家四口晚餐多數喺屋企食，有時食唔晒嘅餸菜就會隔一日第二餐再食過。至於呢晚嘅蒸肉餅同豉汁蒸倉魚呢，都係前一日食剩嘅。其實點解會咁多隔夜餸呢？其實我哋去完婆婆屋企咧，咁食飯咧，咁通常婆婆煮咗好多餸嘅，咁剩翻咧，我哋都會冇嘥咁攞翻嚟咯。買多咗，咁咪寧願一次過就即係開鑊煮晒佢，咁第二日就唔使再開多一次鑊再煮，咁同埋小朋友即係都可以第二日就食多餐咯嚇，咁一餐半餐就冇乜所謂嘅。咁其實你哋留隔夜餸嘅次數多唔多咧，爸爸？一個禮拜1、2次到啦。咁哥哥咧，中唔中意食隔夜餸啊？唔中意，隔夜餸咧就腍白白，但係新鮮餸咧就脆卜卜。連我最中意食嘅生炒排骨，隔咗夜我都唔會再食。咁其實有冇聽聞過咧？譬如隔夜餸可能都會有啲問題㗎。其實有聽過㗎，咁所以我哋即係留餸都會有選擇性嘅。多數都唔留菜啊，即係好似話即係菜唔知會唔會即係致癌啊？我哋都唔知，就有啲擔心係咪？食隔夜餸會引致癌症嘅講法，全因嚟自食物上嘅自然物質硝酸鹽。蔬菜本身含有大量硝酸鹽，煮熟後放隔夜，長時間同細菌接觸，有機會會轉化成致癌嘅毒素亞硝酸鹽。肉類、魚類同樣有硝酸鹽，隔夜之後同細菌接觸產生亞硝酸鹽。另外，肉類、魚類含有豐富蛋白質，而蛋白質就會增加硝酸鹽轉化為亞硝酸鹽嘅機會，引致癌症。咁亞硝酸鹽可唔可以排走呢？人體本身有排毒功能，理論上係可以嘅，但係排泄能力嘅強弱就視乎個人體質啦。我哋睇下我哋嗰個排泄物，每日有冇排泄物啊？或者我哋每日嘅飲水量多唔多啊？或者我哋本身嗰個我哋所謂嘅循環系統啊，做得好唔好啊？咁去斷定排泄嗰個功能有幾高與低嘅。咁即係要便秘人士，即係話佢排毒功能係低㗎咯喎。係。即係話身體含越多嘅亞硝酸鹽，致癌嘅風險就會越高。到底隔夜餸嘅亞硝酸鹽嘅含量有幾多呢？我哋以3項常見嘅家常小菜嚟做實驗，分別有鹹蛋蒸肉餅、煎紅衫魚同埋菜心炒牛肉。測試結果，3款食物嘅亞硝酸鹽含量最高係煎紅衫魚，其次係鹹蛋蒸肉餅，最少係菜心炒牛肉。根據美國環境保護局嘅每日攝取上限，3款都超晒標啊！點解咧？魚咧個 ppm 會最高咧？因為魚本身咧裏邊有好多嘅蛋白質，而蛋白質咧本身咧就會係同啲細菌裏邊咧就會係分解咗啲蛋白質，而造成有好多亞硝酸鹽嘅存在。咁所以點解咧？我哋測試結果睇出嚟咧，裏邊咧3個裏邊係最高嘅。魚類本身嗰個蛋白質咧係高過呢個嘅肉餅同埋呢個牛肉嘅。咁所以點解咧？佢製造出嚟嘅亞硝酸鹽嘅濃度咧係相比於其他2款餸咧係高啲嘅。亞硝酸鹽蘊藏嘅另一個危機就係佢同時會令身體出現另外一種致癌毒素亞硝胺。由於人體內充滿蛋白質，蛋白質容易產生胺，當胺同亞硝酸鹽結合就會變成亞硝胺。亞硝胺唔可以排出體外，會直接令基因變異，引起癌症。不過呢個轉化過程原來仲需要其他因素。咁有咩環境底下先會產生呢個亞硝胺呢？嗱，首先要有亞硝酸鹽啦，咁亦都要有微生物啦，亦都要有啲胺即係蛋白質，咁你有呢3樣足夠嘅物料嘅情況底下咧，仲要有足夠嘅溫度啊，或者係有啲酸鹼度啊、熱度啊，其實要好多條件底下咧，先至會出現亞硝胺嘅。因為咧有啲咧實驗上嘅證據咧顯示咧，亞硝酸鹽同埋亞硝胺咧係可以令到細胞基因變異，甚至乎實驗動物咧會出現癌症。不過咧呢啲咁嘅實驗上邊嘅證據咧，唔能夠充分證實人食咗蔬菜上面嘅硝酸鹽咧係真係會致癌嘅。
除此之外，其實加工醃製食物好似火腿、腸仔等本身都含有亞硝酸鹽，早前更加被世衛列入為1級致癌物。我哋將新鮮菜心、隔夜菜心同火腿、腸仔做測試，睇下佢哋係咪真係咁危險先。嗱，如果根據測試結果嚟講咧，就係新鮮嘅菜心咧就完全冇呢個亞硝酸鹽嘅，隔夜菜心咧係有0.31個 ppm， 而我哋嗰個腸仔嘅裏邊嘅亞硝酸鹽嘅濃度咧係有呢個6.16個 ppm， 而我哋嗰個火腿裏邊咧就有5.82個 ppm。根據呢個美國國家環境保護局裏邊嗰個上限咧0.33個 ppm 嚟講咧，就呢個火腿同腸仔咧係超咗標嘅。換句話講，假設我哋食咗一條腸仔或者一片火腿，就大概等於食咗7碟隔夜蔬菜左右。哇，咁得人驚啊！加工醃製食品成為高危一族，有小學決定改善學校午膳餐單，實行一刀切，趕絕腸仔、火腿嘅出現。其實腸仔同埋火腿咧，喺我哋嘅餐單裏面都係稀有品種喎。只係話呢啲咁樣嘅，即係我哋叫加工食品啦，就係1個禮拜唔可以多過2餐，即係2日有得食啦。因為其實咧，我哋成個嘅餐單咧要經過我哋老師審核嘅。今年佢出現過一次，舊年係冇出現過喎。你中意咧食呢啲餐多啲啦，定係有腸仔火腿嘅餐啊？腸仔火腿嘅餐多啲。點解啊？因為好食啲啊？我中意食腸仔但係我哋唔想食得太多，因為食得太多可能會影響自己嘅身體。隔夜餸同加工醃製食物有機會增加致癌嘅風險。不過如果真係想食得唔好嘥，一定要食隔夜餸，咁有咩選擇可以食得安心啲嘅呢？有一啲嘅蔬菜咧，個硝酸鹽係比較低啲嘅，包括例如南瓜、番茄、紅蘿蔔，或者係一啲嘅瓜類，脆肉瓜啊、節瓜呢啲都會比較低。但係有一啲嘅蔬菜咧，硝酸鹽比較高啲，咁就要小心啦。包括譬如紅菜頭、西芹、菠菜同埋生菜，大家就可以留隔夜餸嘅時候就少啲選擇佢哋。而海鮮啊、豆腐啊、肉類嗰啲咧，我就唔建議存放多過1日啦，因為咧裡面有豐富嘅蛋白質，會有更加大嘅風險轉化成亞硝酸鹽㗎。不過當然啦，所有嘅食物咧，新鮮煮、新鮮食係最好嘅，營養價值會比較豐富。如果可以嘅話，就盡量少啲食隔夜餸啦。